太極學會嘅高進英師傅為我哋表演楊式混合拳，俾啲掌聲啦！我來了沒？啊？國芬今日冇得表演啊！國芬冇得表演，經過啫。國芬同阿鹹世豪行過咧。走咗啦。啊！我小便嗰時跟住佢嚟。啊！冇一個表演啊，就佢走。聽眾鼓聲lan傳，袅袅默撒白露，拉我下白来，将春水缓緩流。呢個太極嘅啫嘛。佢啊太極去時間咗，其他冇乜時間去。明天一陣間，乜都一陣間。你好似嗰個後龍出拳打足十幾個，陳文德師傅請準備。攞三個字。唔係經醫嗰種我做完嗰時，關師傅請準備。咁我影合啊影完後，你影俾人睇到冇人話你嘅。我睇不過都係影唔到，係遮咗啊。唔係遮咗，淨係影個背脊。上次我影嗰啲冇有咯，有啲人遮住晒。冇試嗰啲唔好，有時摸下腳咁樣就佢頭落啲頭睇唔到咁樣。上班網嗰度有其他人影嘅。你睇過費事。影得唔好就唔好鋪上去啦，又俾人彈。彈都冇人彈嘅，費事。彈交功課得交唔到。佢彈我又唔識佢，佢唔彈我又唔識佢，費鬼。好多多口睇㗎嘛。係啊。有一睇就嘢㗎，冇一睇就咦。唔係好似嗰個。女朋友又話唔知影邊個隻嘢，我哋都你嗰個片嘢啊，影落費事揾得嚟邊個。好似龍爺佢話嗰個唔識夾㗎，我點知邊個邊個？咩師傅咩識我都唔識。呢啲又免費㗎。我話你夠姜啊，煲到龍上嚟睇下啦，睇你點樣威咯。係咯，就摸條龍嗰下都，不過最爽嘅啊，都係每一個唔爽，個個都係彈㗎。唔係我自己影得唔好啫，自己影得唔好，即係唔好舉咁高，舉個睇到個，佢睇到個鏡頭咁樣嘅啫。就算睇到鏡頭咧，夠啱佢就舉高佢咁就得。佢就唔睇鏡頭，舉啱咁上下，舉高佢個角度唔相同喎咁樣。有啲又話唔將人鋪上去，咩人都有。啊，我亦都要鋪晒上去。即係大家出發點唔同。好多謝高師傅。OK，咁啊馬上。